各位同學，我哋講講儲存格命名。咁其實每一個儲存格呢，佢都有一個名噶。譬如呢個格就 A1，呢個格就係 C1啦。你見到個名喺度啦。咁好多時候呢，一個工作表裏邊呢，好多公式係牽涉到，譬如呢兩個格嘅，好似呢條咁啦。咁啊 A1 加 C1，呢一條呢就 A1 加 C1 加3。咁如果呢，譬如話而家呢，我哋係用呢個 A1 加 C1啦。咁但係呢，如果第時呢唔係 A1 加 C1，可能咧係 E1 加 C1啦。咁如果有10條公式，你要改10次，就出 A1 就改做 E1咯。咁就唔方便啦。咁但係如果用咗命名呢，咁譬如 A1 呢就叫做 E 之雞蛋 X 嚇，C1 叫做 T 咁啦。咁你第時只要將呢個雞蛋代表 A1 呢變為雞蛋代表 E1 呢，咁啊所有公式都變晒啦。咁你就唔需要逐條咁變啦。咁啊點樣命名呢？咁譬如我呢個先啦，我喺 A1 呢個格度 kick， 咁啊打個 EGG 俾佢咯 ，Enter 命名咗啦。咁其實呢個呢，我 kick 呢個 C1 呢度啦。咁我打譬如話 TEA Enter 啦，就命名咗啦。咁要打公式嘅話呢，咁我等於 EGG， 咁就加翻呢個 T 啦 Enter， 咁啊3咯，咁啊做完啦。咁如果第時呢，你真係要將呢個雞蛋代表 A1 改為代表係 E1 嘅話呢，咁你可以去翻公式呢個名稱管理員呢度呢。咁而家你就將呢個雞蛋，咁啊跟住呢，我就呢度飛出嚟咯。我指翻呢個 E1 呢度啦，咁我飛落去，跟住呢，我就關閉啦。我問你係咪要做變更啦？咁你試啦。你發覺呢，呢個呢已經係變咗做5啦。咁但係其他呢啲公式呢，佢唔識變喎，係嘛？呢啲唔識變。咁啊呢個呢就係命名嘅其中一個好處啦。咁啊大家去試下。